Hello，大家好，我係 Jerry。咁今期咧就會去呢個尖沙咀啦，就介紹一啲啦我平時喺尖沙咀啦去開嘅地方啦。咁因為尖沙咀啦，我實在啦就去過太多地方啦，所以呢個 video 啦就會分開2期去做嘅。咁第一個地點啦，我就會去呢個尖沙咀熟食市場嘅。咁尖沙咀熟食市場啦，我之前就拍攝過㗎，所以今次 video 啦我就會用翻啦小部分之前我喺尖沙咀熟食市場拍嘅片段。好啦，咁廢話唔多講，即刻開始。好啦，而家介紹尖沙咀第一樣嘢啦，推薦啦大家去嘅啦，就係熟食中心。咁喺尖沙咀啦 A1 出口出嚟，然後啦掉頭一直走，海防道臨時街市嗱，咁喺入口有2個嘅，呢度一個，呢度天橋底啦，都有個入口嘅。嗱，入到嚟熟食中心就係咁噶啦，我就推薦大家啦。如果未嚟過啦，一定要嚟感受一下香港嘅熟食中心。尖沙咀呢個啦都算比較靚仔嘅一個嚟㗎啦。唯一唔好啦就係夏天啦，佢就冇冷氣嘅。咁因為啦今日係年初3啦，所以大部分店啦都冇開到嘅。鴻記茶檔嗱，咁佢就推薦自己乾炒牛河，佢自己啦有做一啲辣椒油，個辣椒油啦係好食嘅。咁大家如果想要啲港式辣椒油啦，可以去鴻記茶檔啦，呢度買嘅自製辣椒油80蚊1樽，好食嘅，我有買過嘅，我都食晒啦。德發牛丸今日就冇開嘅，咁佢都有嗰啲奶茶啊、多士啊、戒央多嗰啲嘅。咁大家如果想食啦，一樣啦，可以喺德發牛丸啦呢度食嘅。80年前叔伯嗰啲就創立咗德發啦，當時係喺邊星碼頭嘅，到咗1978年就搬咗過嚟海防道呢邊啦。咁都有70幾年歷史㗎啦。咁以前就係手打嘅啲牛丸，咁而家就即係好難話即係做到手打啦喺香港。咁我哋會堅持唔變嘅就係牛丸咧，我哋都係會用翻牛肉最上乘嘅部位咯，即係會用翻啲肉眼啊、牛展嘅部位去製作咯。德發牛丸已有70年歷史，上乘肉眼腩肉，經過捶打成泥，加上自家曬的果皮冬菜，再擠製成丸，一碗熱氣騰騰的粗丸麵，便是食客的最愛。咁啦，佢牛丸啦有粗丸有丸嘅，咁就推薦大家啦就食粗丸，冇粗丸啦就攞幼丸，或者啦亦都可以兩溝。新東源啦，我之前都拍過噶啦，咁基本上啲碟頭飯啊、炒飯啊、茶餐廳嗰啲嘢啊，全部都有晒噶啦。他就是東源的老闆阿東，狹小的廚房就是他的戰場。攞出嚟顏色要咁樣，要聞起嚟有鑊氣。呢個點你坐我講啊？我姓簡嘅，個個都叫我阿東噶啦。我未做鋪頭，我都做好多嘅酒樓啦，做過西餐廳啦、揸車啦，我都做過。有好多人話我做呢行咧係為興趣嘅啫，其實我真係為興趣。做呢啲檔口全部都自己落手落腳嘅，做下咁變咗個經營又多咗啲品種啦，咁就會要請其他嘅拍檔翻嚟。我老婆中意食米線，佢中意食米線，我咪嘗試下自己做好嘅啦。大家如果未嚟過嘅話啦，就一定要嚟呢度試下新港中心。入到嚟新港中心啦，下面啦就係大食代。嗱，咁 food court 啲嘢啦，我就唔介紹噶啦。咁通常去到 food court 啦，我都係中意食 pepper lunch 嘅。唔係影唔到樣，影唔到樣㗎，就咁影嘅嘢食。擺呢度你影多個啊！嚟到新港2樓就有間一風堂嘅，咁普通食下啦就 OK 咯，我唔會話特別中意。上到3樓就有間咖喱屋嘅 ，OK 啦，日本嗰啲連鎖店嗰啲咖喱屋啦，價錢還好啦，就專係食日式咖喱嘅。好啦，跟住就到唐宮小聚，主要都係食點心嗰啲啦，打卡啊剩啊都比較合適嘅呢個餐廳，嗰啲點心都久唔久都會轉一下。呢間 OK 嘅，大家都可以試下嘅。另外啦，都有間鼎泰豐喺度嘅，咁呢個我就唔多講啦，冇問題嘅。鼎泰豐都好食嘅，肯定。好啦，咁嚟到海港城呢度，海威呢邊3樓啦，就有個 food court 嘅。
咁就比較少喺呢度食啦。我食過一兩間都麻麻，所以之後我都冇再翻嚟食噶啦。Cheesecake Factory OK 嘅，都係食西餐啊嗰啲咁嘅，大家可以自己睇睇個餐牌。瑤瑤鮮菜魚嘅 OK 嘅，依間我食過嘅，都唔算太差嘅。咁嚟到呢度咧就有城中鴨子嘅，主要食嗰扁皮鴨嗰啲嘅 OK 嘅，好食嘅，不過就成日都排滿晒人。滿天星啦，之前咧就一直排隊嘅，後期咧又冇乜人排，呢排咧自由行開翻啦，又多翻人排啦。咁主要啦就食日式咖喱嗰啲嘢嘅，不過我就唔算太推薦啦，我食過一次。呢個就海港城入邊嘅滿天星，咁我同阿妹咧兩個人咧就過嚟食，大家可以自己睇睇個餐牌啦。呢邊有甜品嘅，靚啊嘛！差咁遠。可唔可以俾2隻碟我哋啊？唔該。好濕咯，唯一就係佢做得落好多番茄醬，我就中意炒得乾身啲嘅。佢呢個就醬比較多。呢個做過㗎啦，大家可以翻嗰啲舊 video 啦，就會睇到㗎。然後就日式咖喱。係佢整體咧價錢咧偏貴，咁食啲嘢又唔係話超級特別，都係好普通嘅日式咖喱咁樣咯，所以我就唔算太推薦過嚟呢間度食嘅。好啦 Dan Ryan 就喺連卡佛上面嘅，女士們買化妝品嘅上面嘅，咁就 OK 嘅，食扒食剩都 OK 嘅，咁就香港都好多年㗎啦，開周圍都有一間咁樣嘅。咁如果同小朋友一齊啦，小朋友就可以喺個台面嗰度啦畫嘢嘅，畫畫、畫公仔都得嘅。咁嚟到 L6 呢度啦，都有好幾間餐廳嘅，都係靠晒左邊嘅。咁而家入去睇睇牛角啦，就長期都排隊噶啦。日式燒烤 OK 嘅，腸仔辣辣 OK 嘅，不過就辣到我飛起。如果冇記錯，好似之前食過水煮牛肉嗰啲嘅，就真係好辣下嘅。到小月呢間就台灣嘢嘅。我就唔推薦，覺得唔係太好食，食過2次到。咁呢間咧就有個海景睇啦，幾靚嘅。主要都係食日本嘢同埋火鍋嗰啲。Shake Shack 要快要平要靚，嚟呢度啦，好過麥當勞啦。好啦，呢度有間日本嘢，死我都唔知個名點讀。咁呢間我食過好幾次嘅 ，OK 嘅。咁呢間嘢啦，啲選擇比較多嘅。日式串燒啊，各方面都有嘅，都 OK 嘅啲味道。咁隔離有 Greyhound 就係啲好似係泰國嘢、fusion 嘢之類嗰啲嘅。咁我就麻麻。咁呢間 OK 嘅啲嘢食，有啲手工 pasta 啊之類嗰啲嘅，都好食嘅，我都食過。好啦，咁如果想食平啲啦，食翻啲香港嘅雲吞麵啦，就可以過嚟呢度依間麥恩。依間麥恩都 OK 嘅，嗰個味道。麥恩咁多間最差啦，我就好似食過係荃灣嗰間，印象係好深刻嘅，完全係難食。依間啦都 OK 嘅，依間咁建議都係點雲吞麵啊、蝦子撈麵啊，或者京都炸醬麵啊嗰啲咯。好啦，依間啦北角雞蛋仔好食嘅，推薦大家過嚟啊！咁我就前幾日都買咗個食，係真係好食嘅。佢個雞蛋仔就好脆口嘅，擺耐咗都唔會話軟賴賴嗰種嘅。依間啦，推薦大家啦，經過嘅話啦，一定過嚟呢度食，就喺尖沙咀警署對面嘅。好，咁而家嚟到尖沙咀 I Square， 依家入去介紹一間啫。咁嚟呢度啦，就諗住拍呢個喜記蟹將軍嘅，然後先發現啦，佢已經執咗啦。咁呢度順便提一提啦，咁啦喺 I Square 呢度啦，6樓啊、7樓啊都有啲餐廳嘅，咁好多人咧就唔知啦，呢度有嘢食嘅。咁如果平時話啦，喺出邊啊揾唔到地方坐啊，度度都比較滿嘅情況下，不妨咧都可以考慮啦，過嚟呢邊啦，
呢度咧通常咧就有位嘅，冇咁逼嘅，因為呢個商場本身都唔算多人過嚟嘅。喺 Cisco 隔離，呢度有個入口嘅，重慶大廈個地牢嚟嘅，南方園。咁如果大家唔去中環嗰邊啦，嚟尖沙咀啦，咁你就可以嚟呢度啦。港式奶茶啦，就肯定係呢度噶啦。嗱，你哋要食葱油撈丁啊嗰啲啊，呢度就有噶啦。你已經滿晒人啦。要飲嗰啲鹹檸七嗰啲啊，呢度都有嘅。好啦，咁依家嚟到重慶大廈啦，咁都入去遊一下啦。我都冇點入過。咁之前啦 ，Data 媽啦就介紹過重慶大廈呢度一兩間嘢食嘅應該。咁大家就可以參考翻佢條片。錄得盡情，更要精明，戶口有錢算好使，一刀兩斷。咁大家要食咖喱嗰啲咧，就可以嚟呢度，都有啲披薩啊，其他咖喱嗰啲。好啦，而家嚟到綿登徑，咁呢度附近啦有間一蘭拉麵嘅，咁我啦就唔去噶啦。我亦都唔知點解咁多人中意去一蘭嗰度食，因為我真係覺得唔係特別好食，冇乜特別，所以一蘭咧我就唔太推薦嘅。嚟到香港仲有大把好嘢食啦。咁喺綿登徑呢度開咗間華嫂冰室，我之前都冇留意到。今日初四啦，已經好多人排緊隊啦。咁你哋要去華嫂冰室啦，就可以嚟呢度啦。咁呢間燒肉咧就經常都排隊嘅，都 OK 嘅呢間，唔差嘅，喺正個角位嗰度，就叫大阪燒肉。而對面呢兩間啦都 OK 嘅，我都食過嘅。咁大家想食日本嘢啦，可以過嚟呢度。咁啊，介紹一間俾大家啦。依間咧我就幾中意嚟嘅，喺正最尾呢度嘅城八。咁就晏晝嚟個價錢會比較抵嘅。咁城八啦，就我之前一個朋友介紹我過嚟嘅，係 OK 嘅，啲壽司 OK 嘅。晏晝啊，中午嘅我媽沙 K 嗰啲啊，大概200零蚊到500零蚊都有嘅。夜晚價錢就會貴啲嘅，咁佢就冇開啦，休息到30號嘅。咁出翻嚟摩地道啦，就有間啦風雲苑嘅 ，OK 嘅。食日式煎麵嘅，咁我都食過幾次嘅。咁中意食煎麵嗰啲人咧，就可以過嚟呢度。咁喺黑德道呢度啦，就有幾間嘢食嘅。咁我咧就通常嚟 Peace 呢間嘅，就食手工意大利粉嘅。咁 Peace 呢間咧，我就之前都拍過幾次噶啦。咁食手工意大利麵啊，又唔太貴嘅價錢啦，咁我就推薦嚟呢間嘅。雲南桂林過橋米線 OK 嘅，食米線嚟呢間。深仔記就食雲吞麵嗰啲嘅都 OK 嘅。好啦，咁嚟到呢度啦，就有間拉麵來啦，同埋一間土耳其嘅嘢食嘅。呢間就開咗好耐㗎啦，就專係食 pizza 啊嗰啲kebab 啊嗰啲羊肉 kebab 啊牛肉 kebab 啊咁樣嘅。咁我有時都會喺度嗌個 pepperoni pizza 啦，攞翻屋企食嘅 OK 嘅啲嘢食。土耳其餐廳。通常咧，我就嗌啲羊肉卷或者雞肉卷多嘅。Can I have a lamb doner roll? Lamb? No. Yeah, Beef or chicken? lamb doner. Oh, you don't have lamb. Do you recommend beef or chicken? Which one's better? Last time what you had? Last time is lamb. Last time was lamb? Yeah. Okay, then go. Beef is also good. Beef is all good. Then I have beef. Thank you. Beef. Yeah, beef. You want fried chicken also? No, I just have a beef doner roll. Next time chicken. Thanks very much. Thank you. 食嘅時候咧，小心啦，啲醬汁啦，跌晒出嚟，跌成身嘅，仲有類似嘅包。OK。嗱，夜晚我推薦嚟尖沙咀寶立巷揾嘢食，超正咯！獨食。你冇得食啊！太鹹。獨食。俾我食啊！我食。好啦，今次 video 係咁多啦，希望大家中意呢個 video。
大家記得點翻個 like，三連一下支持我。下一期都仍然係尖沙咀嘅，下期見，拜拜。